哦，哥哥仔，麻煩你開一開門啦。咦，陳師奶，啱啱買完餸啊？係啦，街市今日啲菜冇辦法啦，可能因為打風啩。唔買白菜咪得咯。我個仔啊中意食，所以再貴啊都要買俾佢噶啦。哦，咁冇計啦。啊，陳師奶啊，我想問你屋企有冇藥酒之類嘢啊？藥酒做咩啊？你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，有個住客扭親隻腳啫嘛。啊咁啊，我有嘅，不過你要俾啲時間我返去揾下喎。咁啱啦，你幫我捉翻阿迪迪返屋企啦，佢肯定又唔知喺邊度玩啊。佢又走咗啊？你咁放心俾佢周圍走嘅？我要做嘢啊嘛，而且揾佢喺屋企。總之你見到佢就叫。哦，好啦。咦？我迪迪，原來你喺度。呢度係我嘅秘密基地嚟。你又叫我叔叔，好綠。另外，我係替工，唔係替死啊！冇亂。唉，是但啦。今次有冇糖？又要糖？冇，細路仔唔好食咁多糖啦。陳師奶煮6樓嘅。咦？點解嘅？Excuse me 啊。哦，麗新嚟嘅保安，係啊。而且生得幾靚仔。難得。平時嗰啲保安阿伯又，不過你好似唔關你事啦嘛。係咪廢話嚟㗎？算啦，你叫咩？你成哥仔啊？唔可以話得閒喎，我巡樓？可愛。咁即係代表你好得閒。幫咩忙先？我屋企個燈泡壞咗。哦，咁好簡。咁爽快，睇嚟你喺度。睇下啫。你唔好同我講你都係第一次入女仔房啊！都係。急咩啊？時間咁多，就係上面呢眼燈咯，成日閃下閃下。我睇呢就應該係燈泡問題嘅啫，換個新應該 OK 噶啦。你有冇新嘅？有，櫃桶度，你自己攞。搞掂。幾掂喎！都係換個燈泡啫。出去坐下咯。要飲啲咩啊？我唔使啦，我唔口渴啦，我走先啦。咁食啲嘢啊，呢個俾你食啊。多謝。你一個人住啊？係啊，點啊？覺得我悶冇人陪啊？想陪下我啊？我冇乜意思噶。唔好將我同6樓個八婆相提並論啊！或者同佢唔同噶，佢雞碎咁多錢就想得噶。你叫阿仁啊？嗬？我叫李成啊，真誠嘅誠啊。好啦，我記住你啦。雖然我睇你都變唔到啲咩好玩嘅嘢出嚟噶啦。咁冇其他嘢，我繼續巡樓啦。唉，咁單純又咁勤力嘅男仔真係好少有，真係可惜。咩可惜啊？唉，我已經喪失咗同你講嘢嘅興趣。你跪安啦。喂，你唔准知我叫咩名啊？
咁小姐你貴姓啊？我叫謝欣喬，記住啦，唔好唔記得我啊！